想揾大陽台，而且係東南朝向，加上咧仲係高層嘅朋友咧，就要留意今日呢個視頻啦。目前咧，我哋喺響雅居樂御龍山明泉谷一期嘅。咁之前咧呢個戶型咧業主係放到80幾萬嘅，依家嘅話咧係急降10萬，70零萬就可以攞低呢一套105方嘅一個3房2衛啦。首先我哋先上去睇樓先。東南向嘅大陽台有冇朋友中意呢？我哋睇翻佢依家嘅時候呢係陽光非常之充足嘅。景觀嘅話呢，雖然咧周邊亦都係比較多樓，但係咧樓間距嚟講呢，亦都係相當開闊嘅。樓下嘅話呢，就係睇翻我哋嘅院內啦，同埋一個泳池嘅位置哦。再入翻嚟睇翻啦，我哋呢一套呢係105方嘅一個3房2衛嘅戶型，目前呢係一個毛坯嘅一狀態啦。大廳嘅一個開間咧接近3.5米嘅，整體一個實用空間嘅話咧去到30個平方啊。呢邊過嚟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位置哦。廚房位嘅話咧，亦都接近有6-7個平方哦，比較大嘅一個 L 型嘅設計都 OK 嘅。連通翻過嚟咧，呢邊咧係有個細細地嘅生活露台喎。喺呢邊可以放翻洗衣機啦。跟住咧，我哋睇翻我哋呢個戶型嘅話咧，響我哋明泉谷嚟講咧，亦都係相當之受歡迎嘅，唔大唔細，3個房間都比較均勻啲嘅。第一間亦都係南向嘅房間空間嘅話咧，亦都接近有10個平方啦。後期響度做翻窗就 OK 噶啦。對面嘅話咧，就係我哋第一個洗手間位置6-7個平方度隔離嘅話咧，就係我哋第2間房啦。呢間房嘅話咧，佢贈送面積亦都比較大嘅，上面啲板咧係完全可以拆翻嘅。景觀咧係非常之開揚嘅，望翻出去我哋別墅呢邊嘅景觀啦。咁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啦。首先我哋睇翻啦，衛生間嘅位置咧，亦都接近有7個平方，比較大嘅。而且咧呢啲戶型嘅話咧，所有朋友都知道，全部標窗位呢度咧係贈送位置嚟嘅，所以咧佢嘅得房位咧亦都係比較大啲啦。景觀嘅話咧，亦都係望翻我哋別墅以及泳池景觀呢邊嘅比較開揚啲嘅一個戶型啦。咁依家業主嘅話咧，亦都係一個急賣嘅狀態。佢之前咧係賣緊80幾萬嘅，依家直降10萬。首期嘅話咧，5-6萬蚊就可以攞低呢套大陽台東南朝向嘅一個3房啦。感興趣嘅朋友咧，歡迎聯繫我過嚟現場實地睇樓嘅。